可以點㗎？走埋一齊喎。咩叫走埋一齊啊？嗱，大家諗下，12歲之後，嗱，我當由2歲開始嚇，2歲啲細路仔一出脾氣好暴躁 ，OK， 阿大牛嚟啦嚇。如果喺呢個過程裡面你冇幫阿大牛個牛頭轉翻過嚟將佢提升成為上旋，呢種大牛嘅呢個質素係咪一路帶到去12歲啊？帶到12歲死啦，阿二牛又出埋嚟咯喎，佢哋就係咪兩股能量會走埋一齊啊？兩股能量走埋一齊意味住咩啊？你有冇發覺細路仔咧？12歲之前咧 ，OK 嗱，即係佢12歲之前嘅語言能力唔夠，就俾你鬧鬼佢啦，佢頭耷耷啦，甚至佢駁嘴都駁唔得嘅一句説話啦，係咪？但係12歲之後咧，佢不讀識駁仔，仲有嗰種野蠻行動嘅能力。個意思就係咩啊？開始我唔單止駁嘴，我仲要特登做啲嘢激你。嗱，頭先你哋咧，我問你哋嘅時候咧，你哋咪有家長答過啦，就有細路仔會專登做一啲嘢係相反噶嘛。咁頭先我睇你哋寫嗰啲仲係小兒科咋。如果真係12歲，嗱過晒12歲，跟住進入乜嘢青春期啊？記唔記得大家都成日都聽到去到青春期會反叛啊？係嘛？其實嗰個反叛咪就係延續由12歲開始，阿二牛出埋嚟嘅時候，二牛同阿大牛開始連成同一陣線，而一路壯大嘅結果咯。而當佢一路壯大嘅時候，你拉佢唔住咯。嗱，呢度亦都講咗一個情況啦。大家做 parenting 做教養及早做啦，因為點解啊？當你0至2歲，親子之間係咪建立咗一個好親密嘅情感關係啊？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基礎，呢個基礎係要嚟馴服阿大牛同二牛噶。但係如果呢個基礎都做得唔好，你同細路仔細個嘅時候個親密關係建立得唔好，冇乜身體接觸，冇乜好多情感嘅互動交流，到佢2歲開始，阿大牛出現啦，佢話猛就猛，話癲就癲，個細路仔撻着大人，其實意味住乜嘢？係咪啊？大人嗰隻牛都放埋出嚟啊！你嗰隻大牛都放出嚟，你咪同佢片過咯。好啦，一片嘅時候咧，佢隻大牛咧就只會更加壯大啦，啱嘛？好啦，到12歲嘅時候，阿二牛都出埋嚟嘅時候啦，而你哋嘅情感基礎仲係好薄弱嘅時候咧，阿大牛同阿二牛一結盟嘅時候咧，呢種反叛會一路去青春期，係嘛？好難翻轉頭。我曾經有啲家長咧，即係後來接觸我嘅 parenting 咧，佢就好悔不當初。哎呀，佢話 Dr. Wong，如果我能夠早啲接觸你呢套嘢就好啦。咁我透露少少佢嘅 case 好嘛？咁個仔仔咧都屬於高能量嚇，咁好力嘅，即係本身就好能大家留意下呢樣嘢嚇。高能量嘅細路仔本身好容易即係好大力嘅嚇。咁咁啱我呢個家長係屬於低能量嘅，細個都已經覺得個細路仔已經好大力啦。但係咧，因為咧係教佢過程咧不得其法嚇，好多責罵啦，好多指令啦好多數佢嘅嘢啦，咁令到呢個細路仔嘅大牛咧一路咧都冇辦法嗰種暴躁嘅脾氣咧平復過嚟。咁而呢隻大牛咧，一路去到12歲一路上中學嘅時候咧，其實已經開始讀書嘅情況越嚟越差啦。咁甚至咧就接觸咗一啲賭博嘅嘢。賭博咧，大家留意咯，賭博係咪需要用腦啊？嗰隻二牛咧就走咗去賭博嗰度，就唔係走咗去讀書。到佢開始大嘅，大到咁上下咧，佢大隻仔嚟啊嘛。佢調翻轉咧，就威脅翻個媽媽，要個媽媽俾錢佢去賭，係嘛？咁你見到啦，係咪大牛同阿二牛結盟咗啊？咁個媽媽成日問我我點樣可以帶翻個細路仔翻轉頭咧？當然咧，我教嘅方法咧係絕對可以用嘅。咁但係當佢已經去到中學嘅時候，出現呢啲情況，係嘛？大牛同阿二牛都咁大隻，仲要結盟嘅時候，係咪你要做嘅嘢已經開始難好多啦？所以如果成件事能夠早啲去開始點樣去用一個有效方法馴服到兩隻牛，令到佢哋能夠守規則去做嘅時候咧，就唔使將件事一路向後拖延啦。一拖延我話俾你聽，越拖延咧，只會將負面嘅東西積累。
所以教養嘢大家唔好遲，一日都唔好遲，早啲去處理。